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個咧喺西南倫敦 Zone 5地段嘅新盤啊 ，Sutton Garden Square， 屬於 Berkeley 喺當地嘅一個全新樓盤嚟嘅。整個 project 咧總提供伙數超過1000伙，現階段咧就賣緊第一期嘅第一棟。睇翻價單啦，最平嘅一房單位咧入場價30零萬英鎊咧已經有交易㗎啦，最快2028第4季交樓。嗱，呢個被譽為咧犯罪率長期偏低嘅行政區咧，亦都深受我哋港人愛戴啊。作為買家嘅我哋咧，如果入手呢個樓盤咧，有咩需要注意咧？揀單位嗰陣咧，尤其是一啲開揚嘅單位咧，到底應該點揀呢？嗱，呢條片啦，我哋今日同大家一齊研究一下。好，我哋打開地圖先啦。咁啊，今日樓盤位置咧就喺倫敦西南邊位置 Sutton 嘅呢一個地段。咁我哋放大少少啊。嗱，呢個畫面所見咧，圈住呢個位咧就係 Sutton 嘅火車站嚟嘅。樓盤喺邊咧？就喺正火車站咧東北邊位置。呢家畫面我哋圈住嘅呢幅用地啊，咁啊現階段咧睇 Google Earth 好似仲係有嘢啊。實質上咧呢幅地已經係平整咗噶啦。咁啊發展商嚟緊咧，最快喺2028年第4季咧就會有第一棟嘅大樓咧就開始交樓噶啦。啊，咁啊已經圍晒街板噶啦。啊 Berkeley 咧喺當地一個最新嘅旗艦樓盤啊，亦都係最近啦 Sutton 呢一個火車站嘅一個新盤嚟嘅。嗱，而 postcode 嚟講咧，呢家我哋畫面所見紅色線框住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 SM1。好，咁啊，今日樓盤名啊 Sutton Garden Square， 咁啊，亦都係當地咧 Berkeley 嘅一個全新嘅樓盤嚟嘅。咁啊，位置上嚟講咧，如果睇翻 True Map 咧，就屬於喺西南部呢邊啊。火車站就係 Sutton 站嚟嘅，咁啊，亦都係屬於 Zone 5地段。嗱，雖然咧佢係 Zone 5地段啦，咁啊，大家咧就千祈唔好將我哋講開嗰啲，譬如話東倫敦 Zone 5啊，或者西北倫敦 Zone 5嗰啲樓價咧，同佢係去比較嘅。呢個位置嘅 Zone 5嘅樓價咧，係會比我哋睇開一啲 Zone 5為之高嘅，由南影到去北啊，咁啊嗰幅用地就係頭先我哋框住嗰個位嚟嘅。咁啊 Central London 咧就喺我哋嘅東北邊位置啊，喺另外一個角度影過嚟啊 Wimbledon 都喺我哋上面嘅，另外就喺西邊位置就係 Kingston 嚟嘅。咁啊呢幾個地方咧 so far 都比較多香港人睇啊。嗱，之前咧我哋都有拍片啊講過 Wimbledon 同 Kingston 嘅樓盤嘅，咁啊今日就講 Sutton 啊。嗱，呢個位置嚟講咧比較多香港朋友去睇咧，尤其是一啲家長們咧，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位咧係校網相當之唔錯啊，其中咧有5間最 top 嘅 grammar school 咧都喺我哋呢邊嘅，而佢嘅治安排名咧亦都即係長期名列前茅嘅。一陣我哋都有啲資料會開俾大家睇睇嘅。咁由於呢個樓盤咧，佢係相當之近火車站啊，行過去咧講緊3幾分鐘都可以去到噶啦。所以咧，如果大家係經常往返 Central London 呢邊咧，尤其是係 London Bridge 或者 Victoria 嗰邊咧，咁其實由呢個火車站咧，我哋搭過去咧半粒鐘就已經可以去到噶啦。嗱，譬如上咧就好似我哋住喺香港咁啊，將軍澳站上車啦，咁啊搭到去中環啊，我估計差唔多呢個時間啊，已經可以去到 Central London 嘅。嗱，而今日呢個盤咧，我個人覺得就其中一個賣點啦，除咗就頭先所講嘅校網之外啦，咁其實個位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嘅啊，因為點解咧？嗱，首先咧就佢個位置就坐落喺呢一個 Sutton 嘅火車站隔離啊，幾分鐘行到去啊，咁啊啱晒一啲香港朋友啦，唔係好中意行太遠啊，同埋最好咧就有個站台喺附近啦。嗱，呢個咧就其中之一啊。第二咧喺佢西北邊位置呢邊咧就 High Street 嚟嘅，嗱真係相當之近啊。樓盤嘅西邊至西北邊位置咧，嗱呢邊已經係大型嘅 shopping centre 嚟噶啦，譬如話 Times Square Shopping Centre 啦，或者係 St Nicholas， 中間呢條路咧就 High Street 嚟嘅。啊，咁所以基本上咧，我諗就住得喺呢邊啊。嗱，不論你買嚟自己住啦，或者先出租後自用咧，喺樓盤行過嚟咧，都已經可以去到噶啦，完全唔使搭車或者揸車嘅，相當之近啊 ！High Street 加埋 shopping centre， 當然咧超市喺呢邊亦都會有啊。咁啊，途經咧中間呢個 Manor Park 公園嘅樓盤位置喺呢邊啊。咁我哋簡單度把尺俾大家睇。今日我哋將會講嗰棟大樓咧，位置上就大概畫面圈住嘅呢個位啊。咁若果由呢邊咧，我哋直線計咧過到嚟 High Street 呢邊咧，300零米咧已經去到噶啦。咁另外一頭咧，如果過嚟火車站呢邊咧，嗱其實講緊都係400米嘅啫，所以相當之快啊。嗱，所以咧今日呢個盤咧，真係差唔多我可以叫做係10分鐘生活圈啊。within 10分鐘之內咧，不論就係火車站啦。High Street 啊 ，shopping mall 啦嚇，基本上步行都可以去到噶啦。嗱，所以咧今日呢個樓盤咧，我自己覺得啦，除咗就係本身佢嗰個校網靚之外咧，呢個行政區真係比較實際咧，就係嗰個坐落嘅地段咧，High Street 隔離亦都係大站啊。咁啊呢個位置嚟講咧，
相當之唔錯啊。而唯一咧有一樣咧，我覺得要留意嘅就係咧，因為我哋呢個 project 咧近火車站啦，咁啊通常近火車站啦，大家都知噶啦。附加值係咩咧？就有條路軌喺隔離嘅。對於我哋今日揀嘅單位啦，或者咧今日最新開賣嘅呢棟大樓咧，其實影響性又唔大喎。點解咧？一陣我哋片尾嗰陣講單位會同大家講講嘅。嗱喺 Sutton 呢邊嚟講咧，如果大家係買嚟自用啦，咁啊我諗就好多朋友都係貪咩咧？就係佢係屬於倫敦南部啦。Do-Re-Mi 三個行政區啊，分別就 Richmond、Kingston 同埋 Sutton。咁呢幾個地方咧出名就係咩咧？就係一啲中產朋友比較多啦。咁同埋咧綠化環境亦都比較豐富，再加上咧就治安相對會比較好嘅。咁啊治安程度到底係點咧？咁啊口講就冇用嘅，我哋就開啲數據俾大家睇睇。咁啊睇下依家最新咧 Sutton 呢邊啊犯罪率個情況到底係點樣？嗱我哋參考翻啦倫敦警局咧最新嘅數字啊，咁啊截至到咧由2022年嘅3月去到咧2026年嘅2月份啊，過去呢4年咧，咁啊犯罪率個排名係大概幾多咧？嗱如果根據翻咧最新資料顯示咧，就過去呢4年啊犯罪率咧最低嘅地方咧就係 Richmond， 其次就係哈羅，第3咧已經係屬於 Sutton 嘅啦。我哋嘅排名咧仲高過 Kingston 啊，Kingston 都係講緊排第5嘅啫。好，咁睇完犯罪率咧，我哋睇埋咧就係嗰個教育啊，樓盤對面咧已經有一間 Outstanding School 噶啦 ，Manor Park Primary School 啊。咁其他嘅呢啲學府咧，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少少咧，歡迎可以片後咧 WhatsApp 我哋啊，我哋提供翻咧附近嘅一啲校網咧俾大家參考嘅。嗱，咁我哋睇睇下呢個樓盤咧就係一啲基本資料啊。咁啊呢個 project 嚟講咧，總提供伙數咧超過1000伙嘅，總共就分4期嘅。嗱，2026年啦，今年就開賣嘅，2028年咧就開始陸續交樓噶啦。而我哋今日講嘅呢一棟最新大樓咧，就係喺2028第4季交樓嘅。嗱，咁成個 size 嚟講咧，點樣睇咧？嗱，我哋放大少少啊。Phase 1咧就係右上角嘅呢一邊，然之後就 Phase 2，跟住 Phase 3，最後 Phase 4。咁而我哋今日講嗰棟大樓咧，就係畫面圈住嘅呢個位置 F1 同 F2。咁啊，指南針點睇咧？北邊位置向上啊，向上面呢邊。CGI 圖咧就見到嚟緊啦，第日交樓嗰陣時嗰個情況嘅。咁啊，樓下信箱位置咧，另外 lobby 咧，嗱咁同埋咧就入手呢啲我哋所謂大型屋苑啦，尤其是即係頭一浸早買嘅朋友咧就有個着數嘅，係咩咧？除咗價錢可能會平啲啊，其次咧就係嗰個簡式版啊。嗱，因為咧如果你買現樓啦或者一啲所謂準現樓咧，好多時咧發展商過咗個 cut off day 咧，揀顏色咧已經係冇得揀噶啦，發展商已經係幫你揀埋色噶啦，咁到你行入去單位嗰陣咧，可能係樓上樓下啦，但係櫥櫃顏色咧，台面呢啲色咧已經係完全唔一樣噶啦，咁啊冇得揀噶啦。另外就係 bathroom 呢邊亦都係嘅，啲顏色都幾靚嘅。咁啊 Berkeley 嚟講咧，就交樓標準呢啲咧，一般都係整得相當之唔錯嘅。呢隻鮮綠色幾靚啊！好，我哋開多張啊，就呢張叫 Fact Sheet。咁啊，通常嚟講咧，啲比較 key 嘅一啲 point 咧，我哋就開 Fact Sheet 都可以睇到噶啦。咁啊，樓盤位置咧就坐落喺 Sutton 呢個行政區，屬於 Zone 5地段啊。行政區就係 Sutton， 租賃年期999年 ，leasehold 物業。2028 1月開始計啊，咁其實呢個都無關痛癢噶啦，因為講緊成1000年啦，做一年遲一年個分別都唔大噶啦。咁啊，同大部分倫敦樓一樣啊，就有10年嘅 warranty， 咁另外咧就有2年咧就屋內嘅 warranty 咧就由 Berkeley 嗰邊咧係去做保養嘅。預計交樓年期咧就2028嘅第4季去到2029嘅第1季，我哋就先當佢喺2028第4季計啦，就差唔多講緊2年幾樓翻嚟嘅。咁呢個盤嚟講咧，入邊就有啲咩 facility？譬如話 gym room 啦、co-working space 啦，另外就 dining room 啦、cinema room 啦、兒童遊戲室啊，咁同埋一啲 pet spa 嘅。至於戶型嚟講咧，1至3房咧，大家可以見到啊，好明顯咧，2房單位係特別多嘅。咁我建議咧，如果大家係諗住入手用嚟純放租，若果咧 budget 上許可咧，我 recommend 都係揀2房嘅。因為2房咧喺呢邊嚟講係比較通用嘅。主要嘅 target 咧都係一啲 family。嗱，咁呢邊咧或者我哋都口述俾大家聽啦，大概呢間呢個樓盤啊賣緊咩價錢啊？嗱，睇翻價單咧，依家發展商開賣緊嘅1房咧，1樓同4樓樓層咧，價錢上嚟講咧，由標價咧37.5萬啦，去到4樓嘅1房咧，貴嗰間咧38.6萬，預計租務回報咧就大概係5.6厘到5.7厘嘅。咁另外2房單位嚟講咧，睇翻價單咧，尺數都好多變化。
由693尺去到超過800尺都有嘅。價錢嚟講咧，喺價單上面咧，最平嗰間兩房咧40萬出頭都有啊。去到貴少少嘅兩房咧，高層嗰啲咧就大概50零萬英鎊嘅。咁當然啦，尺數嗰度都會大啲嘅。租務回報仲高啊！兩房嚟講咧，我哋見低層嗰啲咧接近7厘添。另外咧喺價單上面嘅三房單位咧，普遍就由1100咧去到1200尺都有嘅。入場價最平嗰間咧喺1樓啊，就實用面積係去到1143尺嘅，標價64萬5千。咁啊去到一啲高樓層13樓嗰啲咧就70零萬英鎊。咁啊租務回報三房咧竟然都超過5厘啊！咁啊相當之唔錯啊！如果呢個盤用嚟放租，我估計咧可能因為佢咧呢個地段咧係比較即係近呢個 Sutton 呢個火車站啊，再加上咧就隔離有 High Street 同埋係兩個 shopping mall 咧去 cover 我哋呢個盤啊，同埋附近校網亦都相當之靚啦。變咗呢邊嚟講咧，我估計佢嗰個租咧絕對係有價有市嘅。就算我哋依家賣緊大倫敦啦，一啲Zone 5地段嘅樓盤啦，好多時我哋發現咧，即係業主未交樓啊，就嚟交樓嗰陣咧，其實已經係簽咗租約噶啦。咁呢個盤咧，我相信都唔需要懷疑噶啦。放租絕對係 good fit 嘅。若果 budget 夠咧，建議就兩房。起咗出嚟咧個款就大概係咁樣嘅。我哋今日咧將會講嗰棟大樓咧就係畫面圈緊嘅呢一棟，其他呢啲 future phase 咧仲未開始嘅。我哋先講呢一棟嘅。咁呢個咧由於就屬於都可以叫長流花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喺 payment terms 嗰邊咧都會問啦，就點俾錢咧？因為我哋係2028嘅第4季交樓，一般嚟講咧就睇啱單位咧，我哋同佢 double check 個單位未買啦，就睇你嗰間單位啦係屬於50萬鎊以上或者以下，50萬鎊樓下咧就落2000鎊 reservation fee， 反之然咧就5000鎊啊。咁俾咗 reservation fee 之後咧，如果你係想要一啲咧識廣東話英國律師咧，經我哋入手買家咧，到時我哋都會轉介你咧做開呢個發展商嘅律師咧，係協助你去走呢個法律流程嘅。完成咗1個月嘅法律流程之後咧，作為業主嘅你咧就先準備1成首期，pay咗之後咧，隔1年之後再過多6個月啦，就俾多5%， 18個月入邊咧就分3次去俾嘅 10%、10% 同埋5%， 總共25% 首期。去到交樓嗰陣咧就俾埋餘下7成半尾數。咁由於呢個盤咧就因為要去到2028第4季先交樓，咁所以如果要做按揭咧唔使呢家去做諮詢嘅啦，要去到咧就差唔多2028年中啦。到時咧如果大家係需要做按揭咧，可以聯繫我哋啊。可以咧就推薦翻呢一啲做開 BNO 買家嘅一啲按揭中介咧，協助你去申請 buy to let 或者 buy to live 嘅按揭嘅。Service charge 嚟講咧，第日會所嗰邊完成咗咧，就預計每尺每年咧就係4.56英鎊一尺一年嘅管理費嘅。呢個數咧，好多朋友問點計咧？4.56啦，我哋將呢個數咧就乘翻屋內嘅實用面積。舉個例啊，我哋假如以買一間1房單位為例，585尺乘翻4.56啦，一年嚟講嘅管理費咧就係2668英鎊嘅，除翻12個月啦，每個月管理費咧就大概係222英鎊嘅。好，大概樓盤資料咧，我哋先講到呢度啊。接下嚟時間咧就同大家睇睇今日呢棟大樓。好，我哋睇睇 CGI 圖啊。今日將會講嗰棟大樓咧，就係畫面圈住嘅呢一棟。咁呢邊咧，我諗大家都留意到噶啦。揀單位嗰陣咧，如果大家留意一下，向住西邊位置咧，假如你揀喺呢一排咧，南邊同西邊咧，主要都係樓景比較多嘅。依家我哋畫面見呢一邊咧，就係向東嘅。東邊位置咧，若果你揀啲低層單位咧，前面都有啲樓景去 block 到嘅。唯獨是向北呢邊咧係最開揚嘅。咁一陣我哋都會講埋個 number 俾大家聽啦。如果揀1房同2房啦，甚至乎3房咧，邊啲樓層甚至乎邊幾個 prop number 咧係會比較開揚嘅。提多次啊，樓盤嘅南邊位置呢邊咧係有條路軌嘅，咁所以咧就對於我哋今日呢棟大樓咧，基本上可以接近係冇影響嘅。首先咧就路軌對出呢邊咧本身已經有啲 building 咧同你去頂住咗噶啦，再加上咧未來呢邊咧都仲有一紮 future phase 嘅，所以 that's why 咧點解揀第一期咧有着數啊？因為第一期完全就係最遠路軌嘅，完全反方向添。如果你揀嘅方向係向北嘅話，外形嚟講咧就我哋畫面所見咁樣啦。提多次啊，最開揚嗰個位咧一定係向北嗰邊嘅，南邊位置就係呢邊。我哋依家所見呢邊咧朝向就向西嘅，就係畫面圈住嘅呢一棟。咁頭先都見到噶啦，南邊位置呢邊咧呢排咧主要都係樓景嚟嘅，西邊亦都一樣啊。因為西邊呢棟都幾高嘅，唯獨是咧就向北呢邊同埋東邊嘅高層
就可以望穿前面嘅呢等 building 嘅。睇多次啊，向過嚟呢邊咧個位置就係向東嘅。咁所以你買一啲可能高層或者中層啦，視乎翻你揀嗰個單位咧。咁 at least 可以望穿呢一棟未來嘅 future face。南邊咧同埋西邊咧，咁基本上全樓景啊，淨係一張圖已經睇到好多嘢㗎啦。氹氣啲講多次啊，北邊位置係最開揚嘅。開則上嚟講咧，就係我哋畫面所見嘅呢一個由 ground floor 地下樓層咧去到13樓啦，全部都係 private apartment 嚟嘅。咁顏色上點睇咧？我睇睇右手邊呢邊最淺色就係1房，其次就2房，最深色就係3房單位。或者我哋抽個7樓樓層嘅開則俾大家睇睇啊。嗱，呢間我哋畫面所見咧，86、87咧，呢個露台向出去咧就係向正北位置嘅。正北位置咧，亦都係頭先我哋提過啦，最開揚嘅方位嚟嘅。睇翻個 Google Earth 啱啱所講嗰棟大樓咧，大概位置就係呢邊嘅。指南針方向北邊位置向上，咁向上呢邊咧，基本上全部都係 townhouse， 即係 Manor Park Primary School 小學嗰邊個方向嚟嘅。就算你唔係買極高層買中層單位咧，景觀都係一望無際嘅，極開揚所以咧就如果大家係諗住買2房單位咧，咁留意啲 number 啦，87、86呢兩間咧，一定係開揚過95同94嘅。因為95、94咧頭先提過啦，主要下面呢邊都係望樓景嘅，包括84呢間咧，西邊位置都係望樓景嘅，即係 site plan 嘅南邊同西邊位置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個朝向咧，我個人建議咧，一係你就買極高層，一係咧你就買極低層。極高層咧，起碼咧都有啲採光度同大家差唔多 level 如果你買極低層咧 ，at least 都望到個花園。最弊咧就買中層，中層就完全樓望樓噶啦。呢個就純粹我自己個人睇法啦。而另外1房單位咧就係白色嘅呢4間，88、89、92同93。咁如果4間俾我揀咧，我諗我就會揀88呢間嘅。因為既有向北咧，亦都有向東，亦都係最開揚嗰個朝向嚟嘅。所以咧，如果大家係優先首輪咧去揀單位咧，極之建議咧直接諗上面呢3間得噶啦，1至2房單位如果要開揚景觀嘅朋友，即係86、87同88。咁隻積咧一路上咧，上到去10樓咧就開始轉積噶啦。呢度9樓啦，跳升到10樓咧，2間1房就消失咗噶啦。下面呢2間亦都一樣就變為3房單位。咁亦即係話咧，10樓樓層以上咧就完全冇1房噶啦，全部都係2房同3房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要3房單位又要極開揚，起步價相對亦都比較平咧，咁建議可以睇124因為一路上咧啲價一路都係越嚟越高嘅。頂層呢間我估計係最貴嘅，154呢間。咁或者咧，我哋都揀啲單位同大家睇睇個開則咁主要圍繞嘅部分咧，我哋今日拍片都係講上面呢一橛嘅。呢一橛嚟講咧，我估計係賣得最快嘅。下面呢啲咧，如果大家感興趣咧，片後到時再揾我哋諮詢呢邊慢慢睇慢慢揀咧，我相信都唔遲嘅。走盤走得最快肯定係上面呢邊嘅。或者我哋揀啲1至3房單位同大家睇睇。不過睇單位之前咧，同大家就要打定底先由於呢個樓盤係 pre-launch 階段係未正式公開發售嘅，所以咧依家你見到我哋呢啲嘅資料咧，同我哋過去睇 Berkeley 啲盤咧，一份好完整嘅 floor plan 咧係唔一樣。呢個係一個 draft 嚟嘅。咁而一陣咧，我哋講某啲單位咧，甚至乎連入邊嘅間隔都未有嘅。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呢個盤咧到底有幾新嘅。不過咧喺呢個階段咧係可以 reserve 單位嘅。所以大家如果睇啱單位啦，咁而我哋呢條片冇講到嘅單位，想了解入邊個開則間隔啦，甚至乎價錢咧，咁歡迎可以喺片後咧到時再 WhatsApp 我哋嘅。我哋會提供翻相關資料俾你嘅。咁或者我哋先睇1房單位。1房嚟講咧，如果俾我揀咧，我諗我會優先諗88呢間嘅。Plot 88咧，開則嚟講就係我哋畫面所見嘅呢一隻。呢個單位咧，屋內嘅總實用面積咧585尺再加一個55尺嘅露台。現階段咧市場價賣緊414000英鎊嘅。呢個單位折扣後咧40萬英鎊有找開則嚟講咧，你見到就一開頭呢個位咧條走廊都相當之長嘅，橫跨咗 utility bathroom 同埋係 bedroom 嘅。咁冇辦法啦，由於呢個就配合翻呢棟樓個設計所以呢條 hall 咧會相對比較長啲嘅。入咗嚟呢邊咧，咁客飯廳都係市正嘅。坐向嚟講咧，上面呢2隻窗咧就向正北嘅，正北位置方向咧就係望住 Manor Park Primary School 呢邊呢個方向嘅。
咁啊基本上呢邊都冇遮擋㗎啦。唯獨是留意咧向東咧會望到少少咧我哋第日 future face 嘅樓景嘅。嗱 Prop 88呢間咧如果入手的話咧，大家留意啊，咁就企咗露台位置望出去咧，對面呢邊咧係有一等 future face 嘅。咁啊北邊位置呢邊就極開揚噶啦，唯獨是東邊位置呢邊咧，大家留意啊。咁我哋都數埋俾大家睇睇 ，ground floor 1、2、3、4、5、6、7、8。嗱，我哋啱啱講呢間 Prop 88咧，就係屬於係7樓嘅。假如你想個 view 再靚仔啲咧，咁啊，我建議你可以考慮9樓啊 ，Prop 112嗰間啦，因為對面呢棟最高8樓啫。我哋呢邊嚟講咧，呢隻積最高就9樓嘅，亦即係呢間啊 ，Prop 112。咁啊，提多次啊，上到10樓咧就改咗積噶啦，就變咗3房單位噶啦。所以呢棟大樓如果你想買靚仔少少咧，又要望到向北啊，咁我考慮112呢間。咁啊，由上面數落嚟啦，跟住100啦，跟住88。呢幾間我覺得都 OK 嘅。另外咧，我哋睇埋2房單位，或者我哋都係繼續用7樓啦，就做咗 example 啦。咁啊，2房就有2間啦。Prop 87呢間咧，截至到我哋拍片呢一刻咧，都仲未有入邊個開積嘅。咁所以咧，唯獨是我哋就睇呢間啊 ，Prop 86，開個間隔俾大家睇睇。嗱 ，Prop 86咧，我哋畫面所見咧，呢隻間隔啊，咁佢係屬於咩朝向咧？就係北邊同西邊嘅。嗱，睇睇佢個 size 幾大啊？呢隻積嚟講咧，總實用面積啦，都 OK 喎，837尺，露台嚟講就77尺嘅，超過800尺嘅2房啊，咁啊實用面積夠晒大噶啦，門口就有條短 hall 嘅，入咗個 hall 咧，轉右呢邊咧就客飯廳 open kitchen，擺位上嚟講都幾好啊，中間呢邊擺到3邊 sofa， 茶几電視，飯台就喺隔離呢邊，咁啊對落呢邊咧就有2間房嘅，2間房都係向西嘅，尤其是 bedroom 2呢間咧仲要係單邊添，2邊窗嘅，而 bedroom 1呢間咧就主人套房啦，面積上都幾大。嗱，呢間7樓嘅 Prop 86號室啊，實用面積837尺，市場價咧賣緊558000英鎊嘅。咁啊，根據翻發展商嘅標準折扣啦，折扣後呢個單位就53萬有找啦，可以入手呢間就中層嘅2房2廁單位。嗱，呢個座向咧，尤其是露台咧，我個人覺得咧，企喺呢個位望出去咧，就最心曠神怡嘅。原因咧就直望出去咧，完全就望穿晒前面嘅呢啲樓噶啦。溫布頓嗰邊嗰個方向啊，一邊就向北，另外一邊咧就向西嘅。咁啊，亦都完全背靠住路軌啊，因為路軌咧就喺我哋南邊呢邊嘅。睇多次個 site plan 啊，啱啱所講咧 Prop 86嗰隻角咧就係呢隻角嚟，露台位置呢邊啦。嗱，咁同埋咧，因為呢棟大樓唔知大家見唔見啊？佢就擺位上咧係一個線形嚟嘅，就同隔離呢棟咧唔係平衡嘅。呢個中間位置咧係闊啲嘅，變相咧呢間2房咧望出去嗰個位咧就輕微打斜嘅，就唔會對住隔離呢隻角咧對得咁硬嘅，即係有別於入邊呢啲咁樣啦。所以咧如果你話2房單位嚟講咧，雖然就 Prop 87呢間咧未有開積啊，我哋依家就暫時講唔到住，但係86呢間咧，我覺得咧就個開揚程度咧應該係會比呢間靚嘅，因為呢間咧向東邊位置咧都會望到少少 future face 嘅，但係86呢間咧呢個位咧係最開揚嘅，一邊北一邊西邊啊。嗱，所以咧參考翻發展商嘅資料啊 ，Prop 86呢間咧向住北邊位置咧，咁啊大家都望到噶啦，完全一望無際景啊！呢個已經係7樓啊，未計8、9、10、11、12、13啊，嗰啲咧望出去咧就個 view 咧就會更加之靚嘅。咁不過7樓老實講呢個都收貨噶啦。咁如果大家對於類似呢一啲嘅 view 感興趣咧，咁啊想查詢仲有啲咩單位選擇咧，仲要係呢隻開積咧，歡迎我喺片後咧到時 WhatsApp 我哋嘅。因為呢條片咧我哋拍咗一段時間噶啦，咁到我哋呢條片出街咧，可能咧已經係會有一個完整嘅資料咧同埋 floor plan 嘅。到期時咧我哋再 ready 另外一條新片咧，就到時同大家講講啊。當陣時咧仲係 available 嘅1房、2房同埋3房，向住北邊位置呢個方向咧，到時再同大家講講咧仲有咩選擇。咁最後咧就我哋講埋3房單位。3房咧我睇翻發展商嘅價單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畫面圈住嘅呢一隻啊，主要嚟講就向入邊嘅。咁我個人咧就中意呢間多啲啊，因為呢間就可以望到北之餘咧，間樓就方正少少啊，我比較中意呢隻。樓層嚟講咧，10樓開始咧一路去到頂層咧，都係呢隻積嚟嘅。咁或者我哋睇間就10樓啦 ，Prop number 124呢間啦，咁啊睇睇個間隔又係點樣啊？間隔嚟講咧 ，Prop 124咧就係畫面所見嘅呢一隻，咁啊睇睇個實用面積啊。實用面積嚟講咧就1200尺嘅室內嘅實用面積，再配一個咧97尺嘅露台，咁啊相當之市正啊，屬於3房3廁嘅3房單位。3房單位嚟講咧，呢條 hall 算係短噶啦，
入咗嚟之後咧，呢邊已經係客飯廳 open kitchen 同埋露台位置。咁啊間隔上嚟講咧，呢間咧就屬於係三邊單邊啊，北邊、東邊同南邊啊，相當於咧 site plan 嚟講咧呢個位置北邊、東邊同南邊。嗱咁啊呢個單位咧就暫時價單上面就冇價錢嘅。咁如果大家想了解下呢個單位咧到底賣幾多錢啦，咁同埋紐交所呢邊啦，經我哋落 reservation 咧有啲咩着數優惠咧，歡迎到時喺片後咧就再 WhatsApp 我哋可以送翻俾咧就一路支持開我哋嘅朋友嘅。嗱咁今日呢條片咧分享大致上嚟到呢度，有需要聯絡我哋嘅朋友咧就點擊翻呢條片樓下文字欄嘅 WhatsApp 連結咧就可以揾到我哋噶啦。今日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